啱未？見到嘢。Very good，食到牛啲飲啊！呢個味道啊！係啦。哇！你落咁多雞蛋出嚟做乜嘢啊，大哥娘？嗱，天都香，冇乜胃口啦，咁誒簡簡單單整個五柳炸蛋啦。五柳炸蛋。嗱，五柳菜啦，五柳菜。大空切菜啦。大空切菜。茄汁啦。咁就得㗎啦。啲材料。一陣擠啲冰片凍落去就得啦。嗱，不過跟住嗱，整個魚豆風瓜湯咁啊。正夠嘢喎，隻雞蛋5蚊6蚊。6蚊。風瓜自己種嘅。風瓜自己種。揾下貨，呢道係陰綠魚啊，咁咯。兜嘅。趁滾湯嚟，我挑過啲嘅茄汁醬嘅。切咗大空切咗。大空切咗。擠咗啲都唔埋嘅。茄汁就擠2、3次羹嘅。薏米擠咁大嚿。哇！威聲。大半樽，半樽咯。半樽係咪啊？哦，得晒。打部穿湯，跟住滾咗爐腐，我凍咗爐腐啦，屌咁樣一樣咁白啲。炸蛋係嘛？啊，地雷啊！間得啦，有120度啦間咁。不過你炸落佢紅紅地又好食噶嘛。開始得啦，唔炸咁耐啦。你而家做啲幾落啦？燒鮮肉啦嘅。就係話呢個五柳菜咁樣。係自己種嘅嘢嚟嘅，呢啲冇所謂嘅，你有味咧噶嘛。你而家貨有人通嚟，啲魚肚冇嘢啊！呢個大魚豆。大魚豆。不炸煎。似地雷嘅炸蛋嚟㗎啦。睇自己口味咯。啱未？見到嘢。Very good。Very good。食到牛啲飲啊！呢個味道啊。係啦。